夏天最容易令人冇精神，未必係個太陽太曬，而係你一熱嘅時候就中意去食雪糕、飲凍嘢。夏天出門口唔使半個鐘就大汗淋漓，冷氣一吹啊，個人又攰又重。食飯嘅時候望住碗飯，一啲胃口都冇。好多人就喺度諗啦，熱啊嘛，食翻啲凍嘢咪舒服咯。但係你諗下，凍嘢落肚嗰幾秒鐘係好爽，不過過一陣又口乾啦，個小胃仔又脹住，有時啊仲越飲越攰添。想個人夏天舒服啲啊，以下嘅食材你記得準備多幾味啦。成日個人口乾、心煩氣燥，夜晚咧瞓得唔穩嘅，我哋可以煲個冬瓜荷葉薏米湯。冬瓜咧就清清地，荷葉咧有陣陣嘅清香，薏米落少少，晚飯配一碗啊，飲落去啊冇負擔，好舒服噶。成日覺得個人重滴滴，瞓極都瞓唔醒，我哋就煲一個竹蔗茅根馬蹄水。竹蔗本身咧就甜甜地，馬蹄又清清爽爽，加兩粒冰糖落去啊，更加正啊！擺到佢常溫去飲，啱晒成日坐冷氣房嘅你啊！天氣熱到唔想食飯啊，我哋可以整翻個話梅蜂蜜拌苦瓜，酸酸甜甜冇咁苦，食兩啖啊，成個人都醒晒啦！講到底咧，夏天唔係一味飲凍嘢就舒服嘅，係要個人食得好、瞓得穩，咁先至啱噶嘛！覺得條視頻有用啊，快脆分享俾你啲中意飲凍嘢嘅朋友啦！